兔，香港狗兔之家好多喜兔，你最鍾意食該牧草，紅蘿蔔食得多會肚屙，每日都要飲好多水，如果唔係會唔舒服㗎，仲要留意佢哋嘅便便，如果冇便便就要睇醫生，每日都要放風做運動，留喺個籠度好悶㗎。兔兔係我哋嘅屋企人，記住領養代替購買啦。大兔兔、小兔兔、靚兔兔，你係一隻可愛嘅兔兔。香港狗兔之家好多喜兔。